一問你個信箱係咩名先？你知唔知啊？成日咁樣害唔到人㗎！我啱啱做就害咗你兩個，你而家咁樣益咗我。你哋今日可能如果我哋啊，其咁樣做就係想揭露翻你哋其實係有啲關係啊嘛，喺劇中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哋究竟喺劇入邊咩關係咧？係啦，聽日就知咯，聽日就知咯，未知啊，仲未知啊，係啊，少少啦，係啦。啊，當我頭先你應該都問唔到㗎啦，俾你再問多次。我保護你，我保護你，我保護你。俾我俾阿東問多次先，呢度有上嚟啊，好混亂啊！好，可唔可以攔住佢？好想幫手啊！哇，好埋啊！哇！你先聞到㗎啦，試一試啲味道先得㗎，條脷。